跟住好舒服㗎，但係你坐 business class 上嚟？唔係啊，你唔係坐 first，原來你坐 first class。我有咁有錢就好啦。你點解冇錢啊？冇錢咯。切咗佢哋。唔係㗎，切咗佢。嗰邊幾好喎。如果你飛得多咧，就 business class。唔係呢度切咗㗎啦，呢兩條。咁樣成條啊？咁長啊？啱啱好㗎，你啱成條望我就啱㗎啦，係我度住嚟切嘅，因為之前都冇。咁咁其實你 enjoy 我唔。好啦，呢個係貪心毛。好。究竟成唔成功咧？切咗唔夠貪心，你覺得？都唔夠我哋嗰啲貪心。係咪要整2次定點啊？幾次㗎？係啊，要其實係逐少咁呃嘅，不過難啫嘛。你 roll 咗佢先啦 ，roll 咗佢咁上下先開始壓啦。你冇 roll 咗個保鮮紙入去就得。冇錯。努力等等。努力等等。咁你都唔緊要掹得翻出嚟。係？係。真係？食咗都唔緊要啊，咁樣。屙翻出嚟。我真係吐翻出嚟，屙翻出嚟啊！緊喎。難道食一保鮮紙真係可以屙翻出嚟嘅？你用呢一個嘢，都唔係咁啊！係喎，唔好意思。係呢一個係錯誤示範嚟嘅啫。各位喺家庭裏邊嘅觀眾，千祈唔好學啊！知唔知道啊？以上嘅動作係經過專人嘅指導。可唔可以整啊？啲人嘅指導會變成咁嘅。請各位嘅嘅小朋友千祈唔好學習，以免鑄成大錯。唔會啊！捲埋入去啦，捲埋入去啦。哦，係喎。捲埋保鮮紙入去啊！以上嘅都係茶水啦，口水啊，得得，你自己食啦。咁啦，你自己嚟啦。好似你喺順豐咁樣啊！咁拎上條脷度嚟。用條脷。我聽過兩順豐啲嘢㗎。梗係有咯。喂，我有兩順豐㗎。你冇兩順豐㗎咩？我係用手執水。點可以唔領順豐㗎？咪係咯，咁鬼麻煩用手執水。寄俾你個分。我曾經都覺得係核突，我曾經都覺得核突，不過成功了。哎，唔緊要。唔係啊，佢哋話唔知有啲，好靚喎，佢嗰個冇包。